好，跟住咧就到 elective 咯喎，咁我哋就會解咧 industrial chem 同埋呢一個嘅 analytical chem 啊，咁啊同埋因為我冇 DSE 咁樣答題紙啊，冇字姑娘，冇字平安嚇，所以咧我就用翻我自己考模嗰個草稿紙咧就去作答，所以大家就應該唔係用呢份答嘅 ，OK？ 咁啊，先睇下咧一 AI 啦，佢就話咧ammonium sulfate 啫，咁啊一個 compound 嚟嘅，佢係由ammonia derive 出嚟啦。咁啊 name 嗰個 industrial process 去 produce ammonia 啦，咁我就照答翻先。一 AI 一啦，咁啊佢就應該係一個 Haber process 嚟嘅。估唔到係有人串錯啊！跟住佢話 explain 究竟呢一個嘅ammonium sulfate 即係呢個嘅東西啦，點樣可以 solve 到嗰個嘅 inadequate food supply 即係食物不足、糧食短缺嘅問題？咁其實本身咧呢個 ammonium sulfate 啫，咁佢咧係可以 act 咧一個嘅 fertilizer，佢係一個肥料嚟嘅。咁有咩用咧？佢就可以 to increase 咧呢一個農作物嘅收成啦，個 crop yield 嘅，就係咁啦。to increase the crop yield，咁所以佢係一個 fertilizer 啦，跟住就 increase the crop yield 啦。跟住咧就去到 II1啦 ，raw material used in 個 flowing mercury cell 啦，咁都係一樣啦，就係一個 concentrated 嘅 sodium chloride solution 啦。OK， 跟住佢就問啦，俾一個 advantage， 我要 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over 個 flowing mercury cell 啦。咁呢個好直觀地答都係一樣嘅，要比較意識嘅不過，就係咧 toxic mercury is not used in 呢一個嘅 membrane cell 啦，或者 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啦，咁就冇問題喎。While等陣我喐翻個 cam 先。Well, toxic 嘅 mercury 咧 is used in 呢個 flowing 嘅 mercury cell， 咁所以咧要比較嘅情況之下咧，冇 toxic 嘅應該會 green 啲嘅，或者係個 advantage 嚟嘅。咁跟住第三啦 ，III， 佢就話啦alcoholic 嘅 drinks 咧就一啲酒精飲品啦，即係其實有糖嘅 fermentation 而嚟，即係一啲發酵。咁佢就擺咗 yeast 酵母落去嘅。佢就話 yeast 咧個 function 係啲咩？咁要留意翻啦 ，yeast 咧佢係酵母嚟嘅，酵母咧佢係有 catalyst 嘅 ，OK？ 個 yeast 咧佢含有，所以我會寫 yeast provides 佢提供咗啦呢一個 enzyme 嘅。OK， 佢自己唔係 catalyst， 佢 provides enzyme。咁個 enzyme 咧就有用啦，佢就真係個 catalyst 嘅 ，which acts as 嗰個嘅 catalyst 嘅，就係咁啦。佢 yeast 自己本身唔係 catalyst 㗎。好，跟住去到下面啦。Ethanol 咧就可以用呢兩個方法嚟製備啦。佢先話 draw 個 energy profile 嘅。咁呢年佢做得好啲嘅，佢就話啦，要嗰個 method one 裏邊嘅 catalyze 咗個 reaction 嘅 ，OK？ 咁咪要 label access 啦。咁佢又講到明呢個 reaction 係 XO 嘅，咁所以我哋就畫翻個 energy profile 出嚟先 ，BI 嗰度啦。OK， 佢 XO 嗰個 reaction， 所以應該係放熱嘅。好，XY axis 啦，留意翻啦 ，Y axis 咧就應該係呢個 reaction coordinate， 就並不是 reaction coordination 嘅，會錯嘅，考評報告講。跟住 Y axis 咧就應該係呢個 potential energy。咁跟住咧佢而家咧係 XO 啦，咁所以 reactant 應該喺呢度啦。跟住咧嗰個嘅 product 啫，應該係放熱啊嘛，咁所以應該會喺下邊嘅。OK， 另外咧睇睇先，佢條題目佢係有話到用 catalyze 㗎，即係佢用 catalyze 嗰個 reaction 啦，係啦，咁所以咧你應該要畫翻咧至少都兩個 peak 嘅 catalyze 咗嘅話，我就畫第一個啦，跟住第二個咁你就可以達到嗰個即係 XO 完之後嗰個境界㗎啦，OK。好，跟住去到 II， 佢就話 based on 個 equation 咧，就要你 calculate 嗰個 atom economy of 個 method one 嘅，咁就俾咗一堆 relative molecular mass 嘅 ，OK，method one。我哋今次咧，因為我哋想要嘅嘢係個 ethanol 啊嘛，所以我哋就住個 ethanol 做個 desired 嘅 product 就得啦。咁所以個 atom economy II 個 atom economy 係點樣 calculate 出嚟嘅咧？首先，喺呢條式入邊 ethanol 係呢個啦，佢60.0啦乘4，佢有4個啊，60.0乘4，跟住咧就除翻 overall 所有 reactant，reactant 就係呢一嚿嘢，佢就係58啦，兩嚿58，58.0乘2，跟住再加咧，即係佢好好去俾咗你呢個就 O2 係32啦，5個32.0乘5，再乘翻100%，所以都係拍機嘅啫，我寫喺下邊好似好啲，啪啦。
60乘4啦，跟住咧就除翻58乘2加32乘5，所以就應該係呢一個嚟嘅。86.96嚟嘅 ，OK， 咁啊，所以就我剔4識分啦，89，sorry，寫錯字，得啦，86.96% 嚟嘅，咁啊，我就剔翻呢個4個 significant figures 嘅 ，OK， 好，跟住去到 II 咧，佢就叫你咧。write the chemical equation 咁 for the overall reaction involved in method 2嘅。咁 method 2我哋可以望一望咧，其實佢咧就係分咗幾個 step 去做嘅。咁啊，一個 overall reaction 理論上即係 step 1、step 2、step 3加埋啦。所以如果你係即係當然你夠時間你可以一次過加晒佢啦。不過我做嘅時候我都冇咁樣做嘅。咁啊，其實可以望到有啲嘢中間咧係會抵消咗啊。我舉個例子啊，例如 HI 咧，即係當然一開始佢出現過啦，跟住最後尾咧出翻嚟，所以其實係冇佢的事啦，係咪？咁呢個咧去到 6,3I 又係一開始係出咗嚟嘅，跟住第二個 step 咧又用走咗，所以都係冇佢嘅事啦。跟住咧，所以你例如呢個都係 water 咧 step 1出咗嚟嘅，跟住 step 3咧又用唔翻啦，所以其實唔使咁複雜嘅。你可以望一望最尾係有乜嘢一直存在嘅咧，就係呢一個嘅本身咧有個sorry 呢個都係呢個隔漏咗，呢個都係一出嚟跟住又走咗啦。所以其實最尾得翻你用過係一直存在緊嘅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啦同埋呢個。所以其實去到呢一個 I 嗰個 overall equation 咧，我就照寫翻佢哋就得啦。即係當然可以3條寫晒之後會 cancel out 啊，咁其實呢個都 cancel out 咗啦。所以就係 6,3OH 啦，跟住加 CO， 咁你就出到咧呢個 6,3COOH。其實 DSE 都出過一條叫你把呢個 methanol 轉成 ethanoic 嘅，就係呢條式㗎啦。咁跟住呢個 I 啊，跟住佢就話 I3 啦。Based on 個information 啦 ，suggest 個 reason 點解 HI 咧 can be considered as a catalyst in method 2。嗱咁啊，即係當然大家都會知道 catalyst 咧就係咩 provide another alternative pathway，但係佢要你 based on 個資訊去 deduce 翻 suggest 翻點解佢係 catalyst， 所以你唔可以就咁話佢increase the rate 啊。你要睇翻 HI 呢個動作咧，佢一開始用過係咪？佢參與過 reaction， 但係到最尾佢出翻嚟，所以出翻嚟重生 regenerate 咧係 catalyst 好大嘅特質嚟嘅，所以你要講翻咧 HI 咧。The HI 咧 is regenerated after 個 reaction 嘅。OK， 佢做完成個 overall 嘅 reaction 之後咧，佢係 regenerate 翻出嚟，或者你話佢 not consumed after 個 reaction 都可以 ，chemically unchanged 等等啦咁啊。建議講翻呢個regenerate 咧就係最好嘅。咁跟住。去到V 呢度講咗，sorry IV 講咗，跟住講 V 啦。嗱 V 咧佢就咧要你 based on 個given 嘅 information， 因為我而家睇翻正本啊，我睇緊有冇啲字係遺漏咗，所以唔好意思，我好搞笑啊！即係我望住問題，但我唔係望呢份嘢嘅，我都要望翻正嗰個版本啊。Based on 個 given information 啦，同埋個 principles of green chemistry。咁啊 suggest 點解咧有啲 reason 講，其實呢兩個就係比較嘅啫。method 1勁過 method green 嘅 method 2，同埋 method 2 can be considered as greener than 個method 1。咁你先講咗咧 V1 先啦，好冇 ？V1 咧嘅就係講緊你要支持1係 green 過2嘅。咁例如你對比下呢一個咧，咁有咩好處咧？例如你可以講其中一個咧，就係例如1咧，佢中間咧即係都係用 oxygen 啊呢啲咁嘅 exit water 嘅啫嘅 involve 啦，咁冇用到 toxic 嘅 carbon monoxide 嘅。咁 method 2就有喎，所以例如咧呢度已經可以講嘅啦。OK， 我而家會支持 method 1啊嘛，係咪？咁所以咧 toxic CO is not involved in process 1， 但係咁樣講係唔夠噶，你要比較意識。But toxic CO is involved in 呢一個嘅 process 2嘅。咁呢個就係1大過2，所以1好過2，所以佢 greener 啲啦。OK， 咁另外咧就可以睇下2嘅，2佢就話2要 greener 過1，咁呢個我諗好簡單，你諗上面 overall equation 咧，佢呢個係淨係整一個嘅 x 啫嘛 ，atom economy 100%， 但係呢個唔係嘅，咁所以咧佢要撐2係勁過1，今次2 greener 啲，所以咧 process 2 has a 100% 嘅 atom economy，which is higher than 佢高過啦，或者你可以講 process 1唔係都得嘅，即係佢唔係100%。OK， 咁就得啦。OK， 就係咁簡單嘅啫。跟住呢度應該 B 就答完啦，咁我哋去 C 啦噃，等等啊。
好，跟住咧C 佢就話啦，有個 equation for 個decomposition of N2O5 啦，就係呢一條式嚟嘅。先講 I 佢就話 suggest 點樣去 follow 個 progress of 呢個 decomposition of 呢個嘅，即係呢個 decomposition 點樣可以 follow 啦。咁啊，基本上我哋都係睇佢有咩變化嘅啫。例如咧，等等啊，1CI 都睇到啊嘛，1CI，OK。咁啊，呢個 reaction 你見到佢咧，我自己睇咧就係2個 gas 出3個 gas 嘅2加1。咁所以你可以咧 measure 咧嗰個嘅 change of 個 pressure 啦 ，of 成個 reaction system 啦。咁啊 ，at different time 喺唔同嘅時間 measure 翻佢嗰個嘅 pressure 點樣轉變，咁你就可以 follow 到 progress 噶啦。跟住去到 II 啦 ，II 咧就有分條嘅。第一條佢就問你 A 係咩，咁睇一睇先啦。佢俾咗個 rate equation 你嘅，係啦個呢條式啦。咁啊，而咧佢亦都俾咗咧，佢話喺318 K 呢個溫度嘅時候咧，個 rate constant 咧係呢一個嚟嘅。咁啊個單位就重要啦。等一陣啊，我攞支紅筆先。點解單位咁重要咧？因為個單位咧其實係跟 order 噶嘛。咁啊，你唔同嘅 order of reaction 有唔同嘅單位。嗱，今次咧個 reactor 就淨係得呢個嘅啫。咁所以好明顯個 order 就淨係跟佢嘅啫。咁你會望到今次係 S 負啊嘛。嗱，我好坦白講，我係背唔到嘅，所以我自己都會推斷嘅。咁點推斷？發覺 A 係等於乜嘢咧？其實問你 order 啊嘛，你可以由個單位推斷嘅。首先，我自己上場都係咁樣做嘅。rate 嘅單位咧就其實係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 係咪？咁啊，我寫大計 ms 負1啦。跟住就等於咗今次個 K 嘅個 K 嘅 unit 啫 ，OK？ 咁啊，佢就俾咗你咧係 S 負1嚟嘅。跟住去到最尾咧，佢就俾埋呢個濃度，即係 m 嘅 a 次方嚟嘅 ，OK？ 咁所以究竟呢個 A 係即係等於啲乜嘢咧？其實你會見到呢兩邊會相等噶嘛。咁 ms 負1點樣可以等於 S 負1再乘為 m 嘅 a 咧？咁好簡單，你個 A 係1咪得咯。即係咁樣寫，因為你 A 係1嘅話，你望一望，咁咪就係 ms 負1咯。咁所以好明顯嘅嗰個 order 咧，即係佢第一條問啊，個 A 係等於咩咧？就係1啦。咁所以其實成個 reaction 咧就應該係個 first order 嚟嘅。跟住啦，佢下邊就問你啦噃，嗰個嘅 the activation energy 咧，of 呢一個嘅 decomposition 咧就係108.5 kJ per mole。因為我驚我打錯字啊，所以我要睇翻正卷。跟住我 calculate 個 rate constant of 個 decomposition of at 呢個338 K 啊 ，OK？ 咁啊，佢俾咗兩個資料嚟嘅 R 即係定俾㗎啦。咁啊，同埋今次佢仁慈嘅，俾埋個Rayleigh equation 你 ，OK？ 咁啊 Rayleigh equation 應該點樣去利用好咧？咁其實今次咧，你就可以咁樣用呢條式㗎。咁啊，呢個2分題啦。咁啊，我會咁樣做嘅，就係你會有 log 跟住兩個嘅 rate constant 啦。咁啊，今次咧佢兩個 rate constant， 佢想要嘅嘢咧就係呢一個嘅338啊嘛，咁我就寫到338啦。咁另外咧，你而家本身有一個318嗰個咧就係4.29乘10嘅負4次方，佢俾咗你嘅 ，OK？ 好啦，跟住咧我自己嘅做法咧，我係抽負 EA 除 2.3R 出嚟嘅。嗱，考評有時候個 marking 就抽 EA 除 2.3R， 所以個負冇擺喺個後邊嘅括弧入邊嘅 ，OK？ 所以睇清楚你嘅做法，你抽唔抽個負 ？OK？ 我嘅做法我係抽個負嘅，所以我就會變得簡單啲啦。OK？ 1 over 一個溫度，1 over 一個溫度。咁而咧，佢上邊買咩，我前邊就買咩；佢後邊買咩，我後邊就買咩。OK？ 嗱，考評嗰個如果佢唔抽負 E， 唔抽個負出嚟咧，呢個就再調翻轉。咁所以我抽個負之後咧，咁呢個係K338啊嘛，即係個338嗰個溫度啊嘛。咁用 degree Celsius都真係338啦。咁同埋呢一個咧，嗰個4.29係318嘅溫度嚟嘅，我就擺翻318，就係咁嘅啫。咁跟住咧，你就應該要 put 翻個 EA 落去嘅。個 EA 你要小心啲，即係容許我再寫一次啊。呢一個嘅即係當然你可以唔使即係寫兩次嘅，你考試嘅時候咁啊。只不過我今次就再寫好少少。呢度有啦。咁負 EA 咧，佢係俾咗差啲想攞份證券出嚟添。佢係俾咗呢個嚟㗎108.5 kJ。嗱，留意喎，佢 kJ，而喺呢條式入邊咧，你用嘅一定要係 Joule嚟嘅，所以你要將108.5呢件事咧，咁啊乘翻1000先，將佢變咗做 Joule，咁所以佢會變咗做108.500嘅 ，OK？ 咁所以咧呢個係108.500啦，跟住除翻2.3乘佢俾咗8.31嚟嘅，8.31。咁啊，再擺翻個括號喺度
OK， 咁所以就考撳機嘅啫。我撳一次俾大家睇好冇？咁啊，我會先處理右邊啲 part 先嘅。-1058-108500處理完啦，錯咗 OK 呢個啦。跟住除下邊2.3，跟住再除8.31，好啦，再乘隔離嗰個嘢咯喎，就係俾翻個尊重嘅開翻括號俾佢啊，1除338，跟住刪括號，跟住再減呢一個1除318，好啦，跟住咧呢右邊成嚿嘢就係咁啦，跟住咧對應住左邊 OK， 佢有個 lock 啊嘛，我 shift 咗 lock 佢先 ，shift lock 右邊嗰嚿嘢，好啦，最尾就係 shift lock 啊，就係 k 除呢個嘢等於呢個啊嘛，係咪？所以我只要乘翻呢個嘢上去就得啦，乘4.29乘10嘅-4次方，咁所以呢一個 K338咧就會等於咗4.88乘10嘅-3次方啦。OK， 咁都好合理啊！你會見到就係佢嗰個溫度越大咧，咁個 K 應該會再大啲嘅。咁所以今次細啲溫度4.29，大啲溫度4.88咯。咁所以都好合理嘅。咁所以個 K338咧就等於咗4.88乘10嘅-3次方啦。咁啊俾翻個單位佢啦。佢個 rate constant 嘅單位咧應該係呢一個嚟嘅 S-1。咁啊我就攞3個 significant figures 嘅，就係咁啦。OK， 好，跟住去到下邊 II 佢就話俾咗個即係 Maxwell Boltzmann distribution curve 你啦，跟住佢話選擇題嘅啫 A、B、C， 佢喺3個嘅 case 入邊咧，邊一個可以係 represent 同一個 sample，same sample， 但係我要係一個高啲嘅溫度，高過 T1 嘅 ，OK， 咁高過 T1 大家都會知道佢低咗啦，同埋向橫移，即係我畫翻出嚟嘅話就會變咗咁樣嘅 ，OK， 咁所以邊個係似呢一個咧？我畫得唔係太好咁樣啦 ，OK， 所以就T1 本身呢度嘛，咁所以要向橫移啦，所以唔會係 A 嘅，唔會係 A。跟住一係 B 係 C 係咪？咁同埋咧，你而家會見到咧，佢後呢 part 咧應該係高過本身後面個尾嘅，咁所以亦都唔係 C 呢度。你見到佢低咗啊，咁所以應該係 B 嚟嘅啫。咁所以呢條好似變咗選擇題咁。今年仲搞笑，今年2025年咧，即係大家如果知道嘅話咧，我去考嘅。咁嗰個 material chem 咧係個選擇題。OK， 呢個就係 B 嚟嘅。OK， 好，跟住去到最尾啦，佢就問你咯。With the help of 個 Maxwell Boltzmann distribution curve 啦，佢就要 explain 點解咧升溫嘅時候可以 increase 個 rate of 個 reaction。其實呢個1、3都考過 exactly 一樣嘅嘢㗎啦。咁我哋照得翻個 marking 落去就得啦。首先，你而家上升嘅時候咧，即係我要講翻啊 ，increase and increase of temperature 啦。你溫度上升嘅時候，咁你會做啲乜嘢啊？你會咧令到increase 咗個 average 嘅 kinetic energy， 你大嘅都多能量嘅 kinetic energy of 你嘅 reactant particles。第一件事，大家都多咗能量，係咪？咁即係大家碰撞嘅次數會多啲嘅啦噃。另外仲有第二件事，你本身每一個人咧，可能set 塊支水10蚊，你得8蚊你唔夠買。而家你加咗升溫，你加能量咧，每個人都好似派一次咁。哦，本身得8蚊唔夠買支水，而家有人派5蚊俾你。哦，突然間有咗13蚊，哦，即刻夠買係咪？所以咧，你都要講第二件事㗎。More reactant particles， 更加多人有資格合乎資格 ，OK？ 咁啊可以買到呢支水，做到呢個 reaction 啦。咁啊喺 chem 入邊就係咩咧 ？More reactant particles 啦，佢係 have 或者 possess 啦 kinetic energy， 或者係 on energy 都得嘅。咁啊，我有能量係點樣啦 ？Equal or greater than 咧你嗰個嘅 activation energy， 我高過活化能或者等於嗰活化能，咁我就可以有機會有資格做到 reaction 啦。咁所以呢兩件事 combine 埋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其實你個 collision frequency 碰撞頻率會多咗啦。collision frequency 會多咗，咁因此咧會點樣咧 enhance 你嗰個嘅 effective collision 有效碰撞。嗱，一定要講有效碰撞呢件事，我 race 都有講過啊，有上我堂就會知啦。effective collision 咧都會 increase 嘅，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呢度就3分就齊晒咁啦。呢個應該係industrial chem 嘅呢一條嘅最尾嘅 part 啦，就係咁。